係啦，抵到爛呢件，買到賺到系列啊！嗱嚟啦，如果中意而家 Kelly 呢件牛仔外套、牛仔恤衫外套，有加大碼，難得有加大碼，你真係掃俾老公啦，錫到你窿啊！今年如果你送俾佢嘅話，真係今年真係錫到你窿啊，唔係講笑，平成咁喎嚇！你啲老細唔得閒噶啦，我自己一個人可以搞掂嘅，堅強住，梗係得啦！你最緊要幫我加俾上晒，加我幫我錫晒我啲粉絲啊！睇有兩款你要小心喎，送環保購物袋，你要有兩款你一定要好小心。姨媽你唔好就我防得唔得？好煩啊！冇人我笑，好乞人憎，個女仔真係好乞人憎啦！嗱嚟啦，我叫佢堅強，佢話得啦，我10個人10對手噶嘛。我哋琴晚咧，我又係咁不停上喎，又係咁不停上，跟住佢得一個人喺度，佢得一個人喺度。你覺得佢呢個係咩色啊？灰咯，灰啊嘛，我好似有啲色盲。但好奇怪喎，佢應該係同款嚟嘅喎。係啊，佢哋你點解覺得佢哋唔係同款啊？我唔知啊，我除翻副眼鏡先，我對下個曲咪知啊。你對下個曲係咪同款？哇，好抵啊！好抵啊，係咪啊？4911嗱嚟啦，嗱深藍色，係啊，佢哋同唔係呢個係藍色，呢個係淺藍，呢個係淺藍，呢個係呢個我都唔知佢算唔算深啊？佢一個叫藍黑色嘅，佢一個深度咧，咁佢呢個叫藍色，呢個叫藍色，呢個叫深藍，你望下，睇下先。後邊有背心羽絨，背心羽絨係咩曲？同步上咗架啦，背心羽絨300幾蚊咋，佢哋啱啱就喺度搶緊啦。但係好似有啲碼冇咗啦，好似得翻 S 碼咋。你而家即刻，小編可唔可以俾翻一個背心條連結我哋啲粉絲仔啊？佢可能啱啱入嚟啊，唔好蝕底買件背心都好啊。我哋今日先喺度講緊，你買到件背心咧，你今場直播冇枉過，因為1300幾，我哋而家減到300幾蚊啫，件背心。仲要係用咗3重3重靚羽絨做嘅，100% 羽絨，100% 羽絨。嚟啦，平過買件 T 系列牛仔外套嚟嘅。如果中意深藍色，深藍色關鍵字係 V1 至到 V4，齊碼。男裝碼數 Kelly 係着 S 碼 ，Kelly 着 S 碼。你買俾老公咧，真係就咁翻工咧，當恤衫着噶啦。呢件真係就咁當恤衫着就可以噶啦，扣翻晒啲紐。牛仔唔潮噶，唔潮噶，你見到？勁靚啊！佢本身就係呢一個紋理嚟㗎啦。小編想改Ivy 啊，你即刻買翻啱我件先，啱我件先。跟住唔啱我件咧，你訂單留言俾我哋，因為驚你買唔翻啊，佢改唔到訂單㗎。你而家即刻買咗啱我件，另一件我哋全數退俾你。好嚟，如果中意深藍色嚟，而家 Kelly 着緊呢個恤衫嚟嘅，恤衫嚟嘅。跟住如果係藍色，藍色即係而家呢件。見唔見到藍色？跟住淺藍色，淺藍色做乜事啊？做乜事啊？淺藍色係啦，呢件係淺藍色，淺藍色，淺藍色，見唔見到？好靚！呢件你買到賺到，淺藍係勁靚啊！最靚真係淺藍，但係我中意深藍，深藍同淺藍我都中意嘅。其實3件都買啦，佢200幾蚊咋，大佬唔係2000幾蚊啊！200幾蚊你平時嚟買唔到噶啦。你見到3件個顏色都靚嘅，你買晒3件，你真係愛嚟當外套，買俾老公，買俾阿仔，真係當襯衫咯。呢個品牌喎，全刺繡 logo，全刺繡 logo 喎。全刺繡 logo Who are you 嚟嘅喎，係啦，好下一件啦。嗱，我俾多你睇一次先，喺我除翻出嚟嘅時候，袋 OK 未？喺我除翻出嚟嘅時候，我俾你睇多次先，係咁嘅，着咗上身係咁嘅。如果你當外套着咧，及到個個 pat pat 噶啦，遮到 pat pat 位噶啦。如果你當外套着好靚噶，平時當恤衫着，平時當恤衫，翻工恤衫，恤一恤個嗰個腰。就係咁嘅，個感覺就係咁嘅，好靚，勁靚，好。死啊！我哋啲衛衣外套性價比即刻冇咁高，冇辦法，真係太抵啊！佢嗰個羽絨係咪啊？真係好抵啊！唔係講笑。好，嚟咗件冷衫先，冷衫性價比都極高啊！勁平啊！冷衫係勁抵，頭先有件外套喺出邊嗰度門口嗰幾件咧，平到笑啊！我第一次見呢個價錢。紫色毛
紫色冇貨。嗯，有啲冇貨啦。但我又想加俾佢哋喎，有少少，好唔好俾佢哋攞沖埋咧？埋佢咯，今日即刻買走咯。有嘅，係咪有好少量。得翻少少係咯。係啊，但我未加，你等我一陣啊，好啊，冇問題快啊。好，你介紹住。得。等我陣，我擺。你上咗你嗰個未㗎？上呢個上緊，你啲袋我上咗噶啦。得，冇問題。我想揾個位掛衫啫，我諗住唔緊要，我褪呢個位出嚟。呢個齊碼喎又。係咪啊？好搞笑係咪啊？係啊。你而家齊碼仲好啦，齊碼有得揀啊嘛。你喺個 group 裏邊問佢啊，你係咪喺個 group 裏邊啊？我喺個 group 度，但係你嗌一嗌佢先喎，佢會唔會？不過佢而家寫住係最準嘅。佢啱啱同我講，而家寫喺上面嗰啲係最準嘅。係啊，佢話呢個係最新俾我。係啊，所以最準嘅。但係佢咁壞嘅，唔攞啲咁抵嘅俾我哋嘅，唔識嘢嘅。點解啊？因為佢做開係咪係做開呢個泰國團？因為今日做緊泰國，所以佢就俾晒啲夏天。我都係咁諗佢。你會唔會加咗件冷衫先啊？我就可以整啊，可以好快。嗱，嚟咗件個庫存嚟咗件冷衫先，勁抵噶啦！呢件冷衫冇人唔中意佢啊！你基本上陣間我一講個曲，你就衝啦。呢件係佢哋嘅專櫃款，因為佢哋而家開始入咧大冬啊，即係我哋咧係我哋而家咧呢個溫度咧對佢哋嚟講咧係唔凍噶嘛，但係嚟緊咧佢哋咧咩為之大冬咧係凍到咧零下噶啦。零下幾度噶啦，你等陣我睇過去睇先。咁佢零下長袖羽絨都 OK。佢零下幾度咧，佢哋就唔再買呢啲短身款啦，即係啲我哋就叫做冷衫款啦。佢哋就覺得呢啲款唔着噶啦，佢哋要着啲勁厚嗰啲。所以咧，你會見到咧，我哋咧再厚啲嘅天氣咧，反而我哋咧唔嚟做直播噶。佢哋厚多啲衫咧，我哋香港着唔到噶。我哋香港着唔到嘅，咁但係呢啲咧就香港着得到嘅，呢啲冷衫咧一件過香港着得到嘅，而家佢哋係大平賣200幾蚊啫，原價係600幾蚊嘅，而家你買到賺到，關鍵就係 AD，網頁上咗2件羽絨外套 item， 等我睇下先，我而家去望下。有2件嘅咩？我哋得1件啦啫喎，但係唔緊要，我幫你望下，幫我上咗件 AD 先，我而家去網頁幫你睇下，而家一個人分幾廿個身，你等我陣先啊，有2件，應該得1件啦啫，係咪先？唔記得咗隱藏添，係啊，跟住佢哋買錯咗添。你有2件嘅，有一件係錯嘅。哦，咁點算啊？撳翻落架先。應該有1件啊咋？應該要買邊款啊？咁666嗰個件啊，678嗰件啊？有啲客買咗背心嗰款，咁我張圖片未改。哦，我都係 get 唔到你想表達啲咩？你我呢個係頭先 copy 個曲嚟嘅。哦，你 copy 咗你冇嘅時候唔記得隱藏，跟住佢哋唔想買錯咗，但係我本身呢度上一件先，呢件先係真嘅。咁唔緊要，你呢件唔好改啦。我要問翻佢哋，要睇下係咪有嘅 size，因為有啲 size 冇咗啦嘛。哦，係喎。係啊，全數退啦呢一件。呢個全數退啦。你唔你哋而家要買翻啱嗰件啊？我明你，我就話啦，我明你講咩。唔好意思啊，佢上錯咗佢本來想 cut 嗰個曲出嚟咧，攞嚟用嘅。佢又衰女，又冇隱藏到，你哋買錯咗啊！你應該係買呢一件啊，小編啊，你可唔可以？我而家即刻掉翻出嚟啊！冇啦，我見到買咗成100幾件啊！我有啲佢嗰個錯咗，主知 anyway， 我唔知點解釋呢個後台嘅錯漏嘅問題俾你哋聽。總言之，我見到買咗7件啫，我見我會全數退俾你哋嘅。我而家即刻置頂翻條 link 俾你哋，應該係而家我 send 出嚟嗰條。而家跟我 send 出嚟嗰條 link，好，上咗件冷衫先，200幾蚊咋？260幾蚊，268蚊。嗱，跟我而家抌出嚟嗰條 link，嗰件背心羽絨，跟我而家抌出嚟嗰條 link，268啫，268啫，全冷衫嚟噶啦，勁抵啊！依件係勁抵，600幾蚊，你嚟真係買件 T 啊！我每件真係 mark up 你20蚊啊啫。
所以你會嚟到，你會 Kelly 陣間聽日啲粉絲嚟到佢哋，唔係後日你會嚟到後日我會去明洞接你哋，咁你哋會嚟到，你會好驚訝，喂 Kelly 你哋黐線㗎，真係冇見賺20蚊，我哋好老實嘅，所以你見到呢啲衫咧，你抵到爛㗎啦，大佬268蚊喎，冷衫嚟㗎喎，我幫你運埋翻香港喎，勁靚，咁有藍色，有 Kelly 而家着緊嘅紅色係啦。紅色配米色，紅色配米色，係啦，或者藍色係啦，呢個咧就係睇下先咩碼數咧 ，S 碼嚟嘅，男裝碼數，男女同款，男士女士都着呢件噶啦，男士女士都係同款嘅，呢個冇分男女款嘅，你裏邊着件着件嗰啲叫咩？着件衫又得，唔着又得，係啦，佢唔係好厚嗰啲料嚟噶，你見到啦。普通冷衫嗰種物料咯，平時翻學嗰種冷衫物料係啦。好，下一件啦，唔吉肉㗎，佢 exactly 軟熟，佢係有啲佢係有啲咧，你唔着衫喺裏邊咧都唔會吉肉㗎。佢係唔係冷衫？其實應該叫線衫係咪啊？我咪應該咁叫佢啊？係咪應該叫線衫啊？呢啲係啦，呢啲應該叫線衫，因為我以前咧都係有個觀念咧，冷衫係吉肉㗎，但係咧而家呢個年代咧，啲冷衫係唔吉肉㗎啦，所以我懷疑以前啲冷衫點解會吉肉咧？我真係解釋唔到，我都唔知。唔好意思啊，你忙緊，我唔同你傾偈先。以前啲冷衫真係吉肉㗎，我以前翻學咧着冷衫外套咧係吉肉吉到阿媽都唔認得㗎，但係而家嗰啲係唔會吉肉㗎，所以我都解釋唔到呢個。如果你係喺我個年代，你明我講咩？我又係成日都問，即係以前啦，而家大個女咗，其實我喺外國多咧，我好少問人啲冷衫吉唔吉肉，因為而家啲冷衫咧唔吉肉㗎啦。以前嗰啲咧吉到你咧，你唔着件底衫喺面咧，你會咧吉到你好唔舒服㗎。但係我而家諗翻啦，咁吉肉點解仲要買咧？總之以前係吉肉啦，以前啲冷衫係吉肉，而家嗰啲係唔吉肉嘅。我諗係啲 material 好咗啊。即係而家可能年代唔同咗，始終咁你可能做衫都有 design 過噶嘛，係咪先？因為以前係純羊毛，咁可能唔係喎 Kelly 唔係喎，而家好多純羊毛都唔吉肉㗎。點解我會啱啱會咁驚訝？就係咧，我以前嗰個年代咧，我媽肯定冇買純羊毛俾我，我爸我媽肯定唔係，我啲唔係純羊毛嚟嘅，我係翻學嗰啲冷衫咧吉肉㗎。我哋一着長袖冷衫就吉肉，喺街市買嗰啲咧。好 cheap 嗰啲咧，咁我唔知點解以前係吉肉嘅，總之而家啲冷衫，而家嘅冷衫就少吉肉咯。而家係就算着純羊毛都唔吉肉嘅，所以我都解釋唔到。你記唔記得我哋去去英國做直播，人哋嗰條羊毛頸巾都唔吉肉啊？係啦，好，下一件黃牌款，紫色得個10啫。啱啱佢個經理直頭同我嘅講話，紫色你唔好上啦。跟住靚女老細話10件都上啊，大佬，紫色得10件啫，但係勁靚 AJ 啊，關鍵就係 AJ 啊，睇下你哋講咩先？睇下先，羽絨 L 碼胸口有幾多 cm？ 點解唔用拎？用唔到黃鮑魚？唔用拎係咩意思啊？我哋而家係用拎㗎，係用拎㗎。我哋而家係用拎㗎喎，你收到你嘅時候，你會收到個拎，佢會即刻減㗎喎，係勁舒服啊！呢件係咧。如果咁多個好靚啊，同埋咧好滑噶，你着上身咧係我保證你唔吉肉。如果你吉肉，你翻嚟毆我，你真係翻嚟毆我，攞件衫大力掟我，係啦。我而家咧呢啲外套都冇啊，有啊有 L， 啱啦，靚女老細，有 M 碼，我想你着件 M 碼俾佢哋睇，冇問題。L 碼係幾多 cm 係咪？想知？等多陣我哋度俾你睇下。L 碼個心口係。有一次過着件衫，又係多2寸咯，多2寸，即係幾寸啊？23，即係46，係咪啊？你而家度咯，46，L 係46，黑藍色，我準備咗俾你。M 啊，呢個係黑色啊嘛？係黑色嚟噶。哦，你知我而家個眼鏡係藍同黑對我嚟講都係同一樣嘢嚟嘅。所以頭先你不停問我係咪一樣嘅時候，我就諗緊係咪個顏色問題咧？唔係，我除咗眼鏡睇咗一次噶啦，但係好奇怪，我見到佢又有寫有黑有藍喎，但係我呢度現場淨係得一個色喎，所以我 make sure 佢係咪同一樣嘢啫？係啦，呢個我着緊呢件係 M 碼，靚女老細着緊 M 碼，幫我上關鍵字勁抵啊，好少咋，好少咋？咦，冇紫色嘅？啊有啊，紫色係好靚女老細係着 M 碼，但係有彈性啊，
睇住，我要虐待佢啦。喂，企住先得㗎。我以為你會企住。我個人咁輕。係咯，唔該晒你喎。頂！你睇下，有彈性㗎，有彈性㗎。我要表演着10件衫俾你睇，表演着10件衫俾你睇。見面佬嗱，嚟有彈性嘅。等陣啊，好，keep 住做，慢慢。嗱，勁抵，但係勁抵。嗱嚟啦，如果中意杏色嘅見面佬，杏色嘅勁溫柔㗎，杏色又勁溫柔。白色嘅，白色，紫色，你喺度除埋件藍色俾我。好，我而家着到着咗10件衫嘅肥妹仔人啊，肥妹仔人就係我啦。嚟藍色見面佬，好彈性，你放心啊，好彈性。我而家着咗咁多件，你諗下，佢係淨係得 M 碼咋，佢本身咧最大碼數就係 M 碼噶啦，但係勁少啊，238蚊啫，238蚊啫，勁平。呢個品牌冇可能噶，你自己去明洞又好，東大門又好，或者去啲佢哋嘅佢哋自己總公司又好，睇下先，用唔到黃鮑魚，用唔到黃鮑魚唔緊要，訂單留言俾我哋。如果你用唔到黃鮑魚咧，訂單留言俾我哋。訂單留言俾我哋，跟住我哋去處理翻。你買咗先，跟住訂單留言俾我，照揀翻俾你。係啦，呢件嘅 M 碼幾大？我幫你度下先。等我陣啊，着咗10件衫，變咗阿米芝嘟添。咦，我把尺咧？揾到。等一陣我度下俾你睇先。我度下先，哇 M 都好大喎。嗱 M 碼咧，因為佢有彈性嘅，我而家唔拉啊，唔拉嘅話咧，都有成44。如果拉咗嘅話咧，你 get 唔 get 到我點為之唔拉啊？我喺鏡頭面前俾你睇下先，你見唔見到咧？等我陣啊。哎呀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佢唔拉嘅話咧，都有成44啊，44。咁佢仲要有彈性噶嘛，即係佢有彈性噶嘛。咁佢有彈性拉咗之後咧，48至40幾噶啦，去到咁啊。呢一個見唔見到？好啊，先咩質地？佢係線厚身嘅線啊，係厚身少少噶。呢款係厚身啊，其實我唔知香港叫唔叫冷啊呢啲，但係佢係唔吉肉嘅，係軟熟嘅，但係厚身嘅，唔係我哋平時着嗰啲薄身嗰隻線衫，佢係厚身嘅，厚身少少嘅，係啦。過咗500人分享，落咗黃鮑魚啦，要800人啊！我哋而家衝緊800人分享，800人分享。好嗱，最後俾多一次顏色你哋睇下。如果中意藍色，呢個係藍色、杏色、白色、紫色，見唔見到？勁靚啊，無敵靚。好，下一件啦。我正常着一件俾你哋睇下先。正常着一件咧靚噶啦，見唔見到？正常着一件俾你睇，勁靚噶啦。紫色係最靚嘅，真係紫色最靚，但係得個10啫。紫色而家我哋個數量係得個10件啫。紫色 M 碼冇晒啦。紫色 M 碼冇晒啦，沖其他。你等我陣先啊，我睇下靚女老細遇到咩問題先。唔緊要，咁我哋上到去先算，慢慢嚟，唔緊要，我哋都差唔多呢度，冇事嘅，搞得掂。
長袖羽絨出咗未？好，長袖羽絨出咗未？得未啊？弱嘅話，長袖羽絨我哋得啦。哇！呢件咁靚得唔得㗎？係啊，我出咗長袖羽絨先啦，不過係啦。哇！呢件係勁靚喎，喂，靚到老實先。呢個係紫色嚟㗎，色嘅紫咯。呢個色未上喎，咁有才華得唔得㗎？佢哋係一樣㗎，頭先係一樣色嘅，知唔知啊？你咁天才啊！而家真係加咗先啦。咁我講住你呢個先。嗱嚟啦，今晚係咪開心先？開心幫 Kelly 分享多幾次，開心幫 Kelly 分享多幾次。分享唔需要成本㗎嘛，但係我需要你哋嘅分享，因為真係好平啊！你見到我哋而家現場不停咁加啦，不停咁平俾你哋啦，無他嘅，真係無他嘅。我哋15年嘅感情唔係咁流嘅，係啦，即係真係開心嘅。有時我哋嚟到出個外國咧，我成日都同你講咧，而家好中意咧做直播啊。有時出到外國你哋又陪下我。你諗我今日去見咗3個供應商，傾關於開團啊，因為我哋做好多業務啊，開團啊，出去嗰啲咁嘅業務噶嘛。咁我但夜晚有時候可以同你哋傾下偈，又可以即係你哋可以陪下我。所以夜晚咧，其實你見到我哋啲衫咧，件都差唔多mark 幾廿蚊啊咋。最貴嗰件都唔係30蚊啊咋，真係。好嗱，呢件勁靚啊！你睇下新款嚟噶，我哋做268咋，你自己嚟買唔到噶啦。因為我哋自己有買手咧，所以平好多，勁多。嗱，800人分享嘅就再嗌我，再落多個魚俾你哋。呢個係米色咯，米色咯。呢個你叫佢做杏色，米色、紫色。係啊，太難啦，但係好抵啊嘛。好嚟咗我件新款先，全新款嚟嘅，女裝嘅。呢個係珊瑚絨外套啊！嗱，呢款咧就真係抵到爛㗎啦，因為咧佢通常咧佢哋嘅秋季好短嘅，佢哋嘅秋季咧係真係得1個月啊咋，淨係上個月同今個月，跟住佢哋就開始踏入冬天㗎啦，所以基本上佢哋薄嘅外套咧冇㗎啦，而家你要買咧你就好買啦，跟住咧佢就全厚㗎啦。佢哋韓國咧之後嘅人生咧，除咗厚就係厚噶啦，咁我着晒咁多件俾你睇下，一共3個顏色，勁抵啊！無敵抵呢件。我知啦，因為係冇Mark M 佢有啲用咗舊曲啊 ，you know。咁咪好合理咯。你驚唔驚大鑊咧？係啦，我仲而家喺度陪緊你，未上去整。唔緊要，陣間我上到我認到，講你都唔信，因為開團係我負責嘅。Mark M，咁咪淨係介紹新款得咯。舊款我哋好多粉絲都買過㗎啦，我再double review 一次啫嘛，係咪先？咁啱開團 Mark M 就係我搞嘅，係啦。好嚟。一嚟又好敬業㗎呢啲，依家裏邊室內係冇冷氣嘅，但係我一嚟就着3件外套，你覺得點？嗱嚟啦，如果中意我呢件係黑色，黑色乖得佢本身女裝就係 S 碼同 M 碼嘅，女裝係冇 L 碼嘅，係啦。長袖羽絨可唔可以加？而家未出啊，長袖羽絨陣間出啊，未開始搶長袖羽絨，等一陣。長袖羽絨等一陣，背心羽絨就加唔到啦。背心羽絨黑色得翻幾件啫，你而家衝入去睇下可唔可以執到雞。黑色羽絨仲有貨，背心嗰件，長袖羽絨未開始賣啊。長袖羽絨而家嚟緊啦，啱啱錯曲啊。好嚟，我而家呢件先，呢個係珊瑚絨嚟嘅，好瘦嘅顯，但係而家我着咗3件，你睇下，我着咗3件，佢都唔會話特別肥嘅。嗱嚟啦，中意黑色嘅，幫我打翻 AF1 係細碼。AF2 係 M 碼 ，AF2 係 M 碼。睇先，2件嘅長袖 T 係咩？你 Carmen 你而家即刻去翻我哋 website 咧，我哋同步置頂咗啊！喺我哋個 website 裏邊啊。好，藍色關鍵字 S 碼係 AF3，如果中碼係 AF4，跟住灰色嘅你哋最愛，因為我好多黑色衫，但係喂近排我着藍色幾靚女喎，想同你講。
好啦，嗱灰色嘅話，幫我打 AF5 碼係 AF5，M 碼係 AF6 背心中碼冇晒，係啊，黑色背心中碼冇晒啦，好少量咋，因為你都見到好少量咋，係啦，好少量，所以你考慮下細碼，細碼都幾大件嘅。如果唔係嘅，搶件長袖先，陣間等我哋出長袖，係啦，好抵啊！背心嗰件真係好抵，300幾蚊不可能啊，1000幾蚊啊！如果你自己嚟買1300幾啊，係啦，咁你等我哋一陣，搶長袖。背心加唔到啦，你見我哋啱啱上咗啦個我而家個曲上咗係咪？我而家即刻介紹嚟。好，邊個色先？係咪擺晒同一個款度？係擺晒同一個款。得，我着咗件細碼先。嗱你啦，一共有1、2、3、4、5個色。呢件長袖嘅長袖羽絨一共有5個色啊，好，係咪準備啦？你上定係小編上？我上咗啦。你上咗啦，好，你老細已經上咗架啦，一嚟368啫，368啫，368蚊啫，咁勁抵嘅，呢件係無敵抵嘅。嗱，我着多件衫俾你睇下先，我笠多件，你哋會睇到佢個型。珊瑚絨 S 嘅尺寸，拍俾你。珊瑚絨可以啊，呢件。嗱，羽絨嚟啦，搶咗件羽絨先 ，100% 啊 ，100% 嘅嗰個羽絨啊，係啦。咁嗱，我求其笠件衫俾你睇下。咁因為我冇可能冬天淨係着件嗰啲叫咩 T 恤噶嘛。咁我笠翻件衫咧，你哋有個概念咧點買？嗱，我係着 S 碼嘅，呢個品牌我係着 S 碼嘅要。咁我特登笠多件咧，等你哋有個概念咧，知道自己點揀碼數。佢呢件個料仲滑過阿 J 字頭嗰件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係啊。我想同你講咧，佢件珊瑚絨外套咧，個料係滑到咧，喺度爛啊，好軟熟㗎佢呢個。嗱你啦，嗱如果中意，我而家件係紫色啊，我而家係淺紫色，我着 S 碼，淺紫色勁靚。368蚊啫，368蚊啫，長袖已經係1600幾噶啦原價。有冇 XS 碼？冇，佢淨係得 S 碼啫。S 碼起嗱，已經黑色已經冇晒 S 碼啦，拼手速 S 碼38至39寸胸眼。好嗱，我而家着緊呢件係粉紫色，我着埋其他顏色俾你睇，等我陣。我着件黑色啊。黑色係加大咯。我呢個係 L 碼。嗱，黑色係加大碼。黑色加大碼，你珍惜啊！上下拉鏈噶喎。好少啫，係啊，佢上下拉鏈㗎，即係雙層拉鏈啊！嗱，呢一件係黑色，嗱加大碼，你見到我裏邊着咗勁多衫㗎。你都成覺得我成個波咁啊！心諗嗱，你見到啦，我着緊呢件係 L。你老細着緊 L 碼都大件噶啦。係啊，佢 L 碼好大噶啦。我係隻衫就長，但係我覺得如果着衞衣着 L 碼其實差唔多喎。唔得，你應該着 M 碼。但係我下邊唔係闊好多啫喎。哦，你下邊又唔係闊好多啊？係啊，可能我 pat pat 有啲肉。pat 有啲肉地係咪？但係風叔叔着就一定啱咯 ，L 碼。哦，咁啊係，風叔叔應該着 L 碼。係啦。嗱，我着多件 XL 俾你。跟住仲有灰色嘅，可唔可以一次過俾佢哋睇下顏色？嗱，嗰次啊 ，Kenny 仲有件米色嘅，跟住仲有件杏色嗱，杏色同呢個米色，我呢個係杏色，係啦，爭少少。我呢個係杏色，米色，係啦，跟住我呢件咧係粉紫色同灰色都有少少似喎，不過喺鏡頭睇唔。買咗件長袖羽絨係咪錯咗要再買？係啊，你而家要再買背心啊！你頭先張圖片如果係背心方面係啊，而家有啲啊，有啲熱咁啦，冇事着咗幾廿件，專業。我哋呢啲冇辦法，因為我想着型，即係着到俾你睇，等你哋知道咧。譬如即係冬天真係大約係點啊嘛。係啦，即係所以見我着10件衫真係幾熱嘅，好辛苦噶。其實做直播真係直播辛苦嘅，老實講句。
嚟啦，嗱，如果中意黑色，嗱，我着多次我要除翻出嚟啊，真係會生熱痱。嗱，如果黑色嘅係咁嘅，黑色係咁嘅，灰色、灰色、灰色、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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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色、米白色、米白色、杏色、杏色，掛翻先。嗱，我着你着件咩色啊？杏色未着過，我着埋件杏色俾你哋睇。嗱，杏色同埋件係啦，杏色未着過啫，仲得。嗱，着埋件杏色俾你睇，靚噶！你一家幾口，男裝碼數，男女同款，你買定啦，買定俾阿老爺奶奶啊、老人家啊，佢哋成日都唔捨得買啲潮牌噶嘛。呢個咧仲要係咧冇帽啊！啲老人家咧最中意着啲冇帽位嘅，300幾蚊。你諗下香港你買件貴少少100%靚㗎，呢款羽絨仲要係靚羽絨嚟㗎。Ivy 啊，如果你買錯咗咧，你快啲揀翻啱嗰件去買咗先。錯嗰件訂單留言俾我，聽日揾同事幫你做退款。嗱，你見唔見到？呢件仲係靚羽絨嚟㗎，你真係買俾老人家咧開心死，1000幾蚊啊，1600幾啊呢件，我哋做368冇可能嘅。我諗出邊冇一間可以做到呢個價錢，我哋求其嘅咋。你諗我哋 XL 個胸圍我幫你度啊，等一陣啊 ，XL。哇，47 XL 係47寸 ，XL 係47寸。好，我哋呢度完未啊？袋未講。好，講埋啲袋啦咁。你俾埋袋我。因為我見唔到有其他嘢啦。我依家幫你框下，你講咗個袋先。好，冇問題。咦，佢仲有個小 backpack 喺邊啊？個 mini tote 咧，你有冇見到啱啱？有3個色嘅。我啱啱幫你上咗，你幫我講埋佢。好啊，我嚟。好靚啊！佢呢個小水桶包。哦，呢個靚到爆！好得意啊！呢個我見到 IG 咧插爆咗噶啦，但係恭喜你啦，我哋攞到清貨價。IG 係我哋平過 IG，我睇咗啦，我平過而家網店咧，佢哋自己咧幫人哋代購咧，我哋平過去成150蚊，150蚊係啦。咁嗱你啦，上關鍵字俾你啦，要靠靚女老細啦。我嚟推。我呢兩個擺住喺呢度先。哎呀，擺唔落。我幫你啊，好俾啊。好，你幫我揸住先。嗱，呢一個係水桶袋嚟㗎，水桶袋嚟嘅 ，total 兩個色，勁 hit 啊！好彩你遲1個月買咋，做1個月我哋代購嗰陣時咧，我都有掙扎過做定唔做㗎。嗰陣時個 sales send 俾我新㗎嘛，我有掙扎過做定唔做，好彩最後冇做。咁而家咧勁抵啊，係勁平啊，買到賺到啊，勁平啊，嚟！睇下先，着件米色俾你睇下得唔得？得，而家即刻着。你喺度細着 M 碼俾佢睇。我哋而家暫時咧，羽絨冇 M 碼喺度啊，羽絨冇 M 碼喺度啊。着件米色俾你睇下 ，OK。我哋而家羽絨冇 M 碼，我着件 L 碼俾你睇下。好，靚女老細着件，我着。睇下先，靚女老細，你試下 M 碼 pat pat 位過唔過到？佢哋話驚你 pat pat 位過唔到喎嘅 M 碼。嗱，我着俾你睇下。好，嗱嚟啦，我着件 L 碼俾你睇先。你竟然點解會驚個 hip 位唔得咯？get 唔到喎。佢哋話你嘅啱啱話驚張 M 碼個 hip 位唔得，但係個 hip 位大到咁喎，你驚唔驚同我講咩啊？佢個 hip 位係我擺多個波落去都得喎。你驚好大件啊！因為啱啱有個客可能擔心你，啱啱你話你着 M 碼，你個 hip 位唔得，跟住佢就可能同你一樣咧。我着 S 碼都得。應該你啱啱誤導咗佢哋啊！因為 S 碼我都啱，如果着衞衣。哦。嗱，你呢老細 S 碼着唔到嘅 ，S 碼拉唔到拉鏈，係啦，真係拉唔到。嗱 ，S 碼就唔得啦。M 碼如果我着衞衣嘅話，你聽唔到你講嘢。等一陣先。S 碼我係拉唔到拉鏈㗎嚇，我係着到嘅冇問題，但係拉唔到拉鏈嘅下邊。M 碼咧，我如果入邊着衞衣咧，應該都係唔得嘅。
所以如果我要着衞衣要拉到拉鏈咧，我應該係要着 L 碼嘅。係啦，我都覺得係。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就係咁啦。我就着 S 碼 ，Kenny 就着 S 碼。我俾你睇下我着 S 碼個效果係點。係啦 ，Kenny 就應該都係一如既往，因為可能靚女老細有少少啲肉㗎嘛位啊，有少嗱，我着 S 碼咧就係冇問題嘅，拉到拉鏈，仲有可以着到衞衣添嘅，因為我啱啱着件衞衣俾你睇噶嘛，我係拉到拉鏈，仲着到件衞衣嘅，係啦，呢件係 S 碼。睇下先，兩件裝係咩曲？而家即刻上網啊！我哋而家置頂咗條 link，撳入去，Yuki 撳入去 Y 啊！我唔記得咗 Y 一、Y 二、Y 三、Y 四，好多個色。係啦，你後期打咗 Y 一，佢就嚟帶你去咗嗰度揀顏色先。度一度 L， 度一度 XL， 可唔可以着下件 XL？ 可以啊 ，XL 着下俾你睇。跟住我哋就講袋啦。好，唔好意思啊，你又靠你度啊。好啊。我哋服務態度好好嘅，係咪着 XL？ 即刻着，使唔使着埋件 L 俾你睇下？你呢件係 XL 啊？呢件 S 碼，我呢件係 XL， 黑色係 XL， 係啦。佢而家要我度嗰個係你着緊嗰件。佢而家想你度 L 碼同 XL 碼。好。嚟嗱 ，XL 就有鬆好多噶啦，鬆好多噶啦，好大隻噶啦，你睇到啊？着咗爸爸件着咗我爸爸件衫啊，衫就有啲長咯。如果我爸爸應該都着 L 碼，就想同你講，呢件就好大件嘅。風叔叔都係着 L 嘅，風叔叔都係着 L 啫。風叔叔173着 L， 阿 Sam 都應該着 L 嘅啫。阿 Sam 我恩仔應該都係着 L 碼啫。好，而家靚女老細度下俾你聽，度下俾你睇最穩陣。好總編啊，唔係小編啊，幫我上個水桶袋啊！幫我上個水桶袋啊！見唔見到 F5 之後，你見唔見到個水桶袋？幫我上咗個水桶袋先。幫我上咗個水桶袋先。一共有兩個色嘅，有米色同埋黑色。好，勁抵啊 ！IG 賣緊390幾蚊啊！我哋238蚊，但係得好少量咋，得睇下先，佢啱啱有數量喎。46寸。如果 L 碼係46寸 ，L 碼係46寸 ，XL 等一陣，靚女老細度緊。嗱，見唔見到？嗱，勁抵啊，搶啊！黑色數量好少啊。Kelly 覺得黑色靚，杏色靚啲定係紫色靚啲？紫色靚啲。至48寸。實物紫色靚啲。47至48。實物我中意，我唔中意太淺色嘅羽絨嘅。米色羽絨我中，唔係應該係紫色羽絨真係好特別。好。嗱嚟啦，黑色關鍵就係 AQ1 好少量咋，勁靚。如果米色關鍵就係 AQ2，好，下一個啦。好嚟，你哋最中意嘅電話包包，阿女許願許到爆噶啦，你又許願許到爆噶啦。我哋有粉絲係知我哋嚟韓國，係同我哋講你一定要做啊，一定要做 Who Are You 嗰個電話包啊，勁靚啊，真係許願款嚟嘅，所以我哋勁平俾你哋。你陣間見到個價錢係勁平啊，係勁平嘅。好，上埋俾你哋，有埋條斜孭帶仔噶啦，擺到電話，擺到手機，擺到銀包仔噶啦。唔係廢包嚟嘅，上關鍵字唔使200蚊，基本上陣間秒殺噶啦。陣間我哋擺去團購咧，呢幾廿個你唔使諗噶啦，係你而家喺現場咧，你買得到嘅啫。如果我哋陣間擺上團購咧，你唔使諗啦，呢個係198蚊啫，198啫，198蚊啫，係啦。背心嗰件 L 碼應該係幾大？背心好似冇晒 L 碼啦。如果 S 碼嘅話係42啊，42係咪啊 ？L 碼背心係咪42啊？係啦，佢想知道 L 碼L 碼嘅大碼背心大碼，100% 羽絨，100% 羽絨，100% 羽絨。呢個齊色買100幾蚊，你嚟緊你有啲節日咧送俾啲小女孩啊！你嚟緊咧節日啊，嚟緊咪好多啲節日啊，或者啲同事仔嘅，哇！我諗你送俾啲小女孩，勁開心啊！呢個係真係好靚，我自己實物睇咧，我係覺得100幾蚊呢個質素啊，你自己望下，198蚊喎，
所以你見到我哋今日唔緊要，我哋加翻上2寸加4寸咯，大約加4寸。你見到勁靚啊！送俾啲小女孩係勁中意啊！我自己見到都心心眼啊，係好有呢個魅力㗎。呢啲細細袋咧，呢啲 mini toe 咧，你仲要佢咧呢個位咧，仲有2個結仔喎，打咗2個小結仔咁咧，係超級無敵高級啊！45至46，如果 L 碼係45至46。好，下一個啦，我哋仲有最後一個嘅，靚女老細。水桶包講咗，我哋仲有一個咧迷你toe嘅。好，係啦，最後一款啦。佢係大個啱啱嗰款係手機包，呢一款係迷你套。好，小編啊，幫我上埋個迷你套，係啦，上埋個迷你套，咁我哋就完啦。性價比冇我哋啱啱嗰啲咁高，叫佢哋上架就咁，於是我哋就去 Mark M 啦。好啦，呢個上埋個迷你套238啫，今日真係唔使驚，盡情買，係啦，今日真係盡情買。背囊我陣間上俾你哋，背囊可能我要落咗播上埋俾你哋，見唔見到？靚女老細會唔會幫我影埋個背囊，跟住後上俾佢哋走先？我哋跟住，好啦，嚟啦，睇下先，大家記得自己打翻關鍵字入去睇。係啊，你打翻關鍵字入去睇，如係啦，叻啊 Maggie。如果唔係咧，我有排講啊。如果唔係咧，我不停咁反覆講咧，對有啲粉絲咧已經係由睇咗幾個鐘嗰啲咧，好唔公平啊！即係佢由頭睇到我落尾，我仲繼續講翻件兩件套嘅 T， 佢唔想中我咯，係咪先？咁又真係嘅，講來 Kelly 講咗兩件套嘅 T 講咗10次噶啦，咁我都明嘅，真係鬧我噶嘛。好，嗱，我而家帶你哋上樓上啊，我帶佢哋去Mark M 喎，好唔好啊？你攞齊嘢喎自己，你要攞好多嘢，你知喎。謝謝你啊，感激你啊！我可以攞到自己個嘢飲嘅。好啦，有冇行過免稅店？我而家就會帶你哋行下免稅店。咁如果你哋自己嚟咧，其實我唔建議。嗱，老實講嗰句啊，我唔建議你哋自己嚟嘅。個原因係咩咧？你自己嚟，你不如揾代購。咦，我係咪行錯路啊？我唔識路㗎嚇。我識嘅。你同我一齊上。好，我係咯，你帶佢一齊上，我自己去得啦。我識路噶，好啊，好叻噶我嚇你慣噶啦。我叫阿小助手帶啊，靚女老細。我唔建議你自己嚟免稅店。靚女老細啊，我仲有個咪喎，你可唔可以擺翻我個盒裏邊先喎？好叻啊你，真係好醒啊。係啦，我唔建議你哋10蚊。係喎，喂，唔記得咗攞個環保袋啊？你可唔可以攞埋啲禮物上去啊？你攞一個 sample 就得噶啦，我哋應承咗佢哋噶，數下有幾多個，跟住陣間上架俾你哋10蚊搶購，唔該晒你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好彩有粉絲提我，又行翻轉頭，行唔出呢個 area 咁好似。你見唔見到 MLB 啊？MLB 我哋都會做嘅，咁你見到咧 MLB 我哋之前開團咧爆咗團嘅，亦都係爆咗嘅，你會見到啦。咁我唔建議你咧，點解咧？因為咧你哋自己嚟咧冇買手價咧。老實講嗰個，你揾香港啲代購買咧，係平過你自己嚟買啊！我唔係你，即係你即係我自己都好老實噶嘛。你唔需要揾我嘅，可能其他同行佢哋離開，你哋幫襯佢個價錢都仲平過你自己嚟買，呢樣真嘅。咁你變咗唔使自己去運翻去啊，唔使自己自己可能嚟行街，你唔需要嚟免稅店，你可能去行下其他地方，或者睇下款，睇中咗揾代購。而家呢個年頭咧。啲大公司咧，佢哋成日都同我哋合作啊，成日都同我哋呢啲買手合作咧，我哋個價錢真係靚仔嘅，係真係靚仔嘅。變相你哋自己攞唔到啊，係咯。如果買咗 S 碼想改 M， 你而家即刻去買咗 M 先，你而家係即刻買咗 M 先。喂，我啱好有自信話我知喺邊㗎，而家到底喺邊啊？等陣先，見咩好熱鬧？下先揾到啦。唉，800人分享係咪啊？小編啊，幫我睇下係咪真係夠800人？睇下係咪真係夠800人先。但係我有少少喘氣，等我陣。唔買得我個品牌啊！呢個品牌好平，但係團友就買得啦。喂，團友們，我會帶你哋買呢個品牌啊！
我會帶你哋買呢個品牌。如果你睇緊直播，團友們，首先我恭喜你先，你哋會，唉，唔好意思啊，好喘氣。等我陣先，嗱，我擺低你哋先，我去個洗手間先，跟住仲小編啊，幫我整個關鍵字啊，整個關鍵字係求其啦，你幫我整個開心買啊，幫我開心買抽3個環保購物袋，我去個洗手間先，唔會聽唔到我講咩㗎。小編啊，你幫我抽3個環保購物袋，個關鍵就係開心買，我去個洗手間先。去咗邊啊？廁所。啊 Hello， 你打下招呼。去咗洗手間啦，係嘛？你先沖咩？都係抽，呢個冇仲紅係。我只揀到呢幾件啊，好慘啊！冇事嘅，揾翻支咪喺度，唞翻上條氣先。點解你哋啲頭髮都咁多嘅？食濕條紋，食啲保健品。得㗎，係啊。我生咗 BB 之後甩咗好多啊。哦。嗯。要勤力啲，食啲骨膠原啊。咁犀利嘅你哋，開始啦。點啊？我哋而家上邊呢個情形係點啊？特別係 Kelly 佢啲頭髮真係好多係咪？好多啊！咁啊，你哋睇下先。我哋而家Mark M 係點啊？你話Mark M 1、2、3都係嘅，係咪啊？係。等我一陣先。咁你而家第一件係咩啊？呢一排都係噶啦。唔係啊，就係你眼見到前面呢幾件啊。哦，咁特別啊！係咯，嗱，俾我睇下先。佢而家發生咩事先？等我陣先。咁特別，阿總編咁型得唔得㗎？我啱啱同佢溝通咗㗎啦，揾唔到佢，揾唔到佢，佢係話係咁㗎啦。咁唔好做啦，我哋上架啦。講晒呢5件啦。哦，咁啊好平喎，100幾蚊，係啊，衞衣100幾蚊，咁我都明嘅。跟住之後，其他啲我哋上架俾佢哋啦。嗱，我哋揾唔到阿總編，唔知發生咩事，但係總編淨係揀咗5件衫俾你哋。但係呢度係過百件衫嘅喎，我帶你哋參觀下先。
但係因為我自己咁啱有跟開佢嘅團，即係我自己有開團嘅，開團係我負責嘅。咁佢啲 T 係好平嘅，佢啲款係好平嘅。但係我哋而家佢淨係擺咗5件落嚟，咁我哋暫時唔知發生咩事先，暫時唔知發生咩事，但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我哋去上架俾你哋。咁就講咗我5件先，跟住就搶埋個環保袋俾你哋。今晚就開開心心，係咪先？今晚清貨啫嘛，志在係咪先？一定平先揾地俾你哋噶嘛，係咪先？係嘛？係咪搞得掂啊？咁就好咁抵得唔得㗎？嗱，好抵㗎，呢件係厚身嘅厚身嘅冷衫啊！但係開咗個關鍵字先啊，咁耐未開關鍵字嘅，係咪開咗啦？小編開咗未啊？小編，等一陣，好呢件頭先開始咗未㗎？小編你，我唔知喎，我去咗廁所喎，同佢講低咗我就走咗咯喎。因為佢有同你，開咗啦，未佢幾多位啊？我未完，3位，未完，咁再等一陣先啦。我哋傾下偈先啦。會唔會強行完咗佢啊？定係佢識唔識咧？我唔知佢識唔識喎。識唔識得馬上開獎啊？小編你識咩馬上開獎啊？我仲有啲手機，陣間不如公平啲啦，10蚊俾佢哋搶好嘛？呢個靚女老細，呢個不如唔好抽啦，10蚊俾佢哋搶，定係你想抽5蚊咯？公平啲，搶到就係佢哋嘅，因為我哋得翻幾件衫啫嘛，係咪？你影低係嘛？又要再上嗰個關鍵字係咪啊？咁抽咧係你中意，我真係冇所謂。抽咗佢啦，唔好啦。抽咗佢你又要抽袋喎，因為我哋應承咗佢啱啱啲袋俾佢哋抽喎。同步起2個，係咯。抽袋你抽多幾廿個袋好難抽喎，不如你10蚊俾佢哋鬥快俾到錢就係佢咯，好嘛？5件衫你應該搞得掂嘅，係咪先？咁你自己推關鍵字，我想好啊，我同阿小編推關鍵字咪得咯。小編，嗱你完咗抽完獎之後就嗌我，跟住我哋依家暫時得5件衫啫，未揾到總編，唔知發生咩事，但係鎮定 Kelly 喺大廳。跟住其他款式 Mark M 其他款式上架俾你哋，最簡單噶啦，我上晒架俾你哋。咁我哋上次買 Mark M 好勁噶嘛，買咗好多啊嘛，係嘛？都記得買咗好多，唔錯噶嘛。咁但係上得5件，好唔俾面係咪？要俾翻啲面 Mark M 噶喎，Mark M 好錫我哋噶喎嚇。咁我哋陣間就再上個架，係啦，嚟啦。嗱，幫我哋公開分享先，陣間會有啲5蚊嘅嘢俾你哋搶。好，係咪2樣都5蚊啊？2樣都5蚊咯。佢頭先話個數量係幾多啊？你記唔記得？40個袋，你啱啱抽咗6個，即係32個啦。你同佢34個袋係34個，跟住34個手機扣咧？手機扣而家擰住面望啊，數啊，即刻數。得呢度啫，得呢度嘅啫。好啦，我睇下開咗獎未先。好啦，開咗啦，停咗啦。好嚟，係咪2款都係5蚊啊？好啦，關鍵字停啦，開翻個獎先。你頭先係咪話2款都5蚊？我唔記得咗。係啊，2款都5蚊啦，2款都5蚊，大家都開心啊嘛。好嚟啦，準備啦，小編啊，幫我上我而家呢件冷衫抵到爛，以下落嚟咧，所有就算我5個款都係 professional 噶，我5個款都係 professional 噶，100幾200蚊啫。嚟，我而家身上呢件勁靚噶啦，勁好睇噶啦，你基本上買到就賺到噶啦，柳紋冷衫 ，Mark M 嘅柳紋冷衫。男裝碼數男女同款，請問 Who are you 嗰件2件套嘅碼數係咩？我而家俾埋個碼數表你，我講你都唔信啊！我啲專業人士我影低咗啊！我俾個碼數表你即刻，你而家即刻 cap 到，你而家即刻 cap 到1蚊啊！1蚊刺激啲啊！點啊 Maggie 話1蚊刺激啲喎，我哋會唔會轉來轉去俾人打噶 Maggie？ 點啊？又話10蚊搶，又話1蚊，陣間我俾人打噶咯喎，你哋咁玩我係啦，落咗啦，落咗雨噶啦，啱啱阿總編落埋嗰場雨噶啦，要到1000人，我哋1000人嘅話咧，我哋會有隻小啤啤送啊！你我衝多幾個人分享咧，我到1000人咧，我哋會抽隻小啤啤俾你哋。好嚟，總編。
小編係咪唔知道啊？你可唔可以 call 小編問佢，佢係咪唔識得推嗰5件關鍵字？你同佢有溝通嘅，佢一直都唔識推㗎，佢唔識推嘅，佢應該真係唔識推㗎。咁點算？我推，你意思係喺裏邊㗎啦，我推咯，係咪喺裏邊？關鍵字係咩？你話緊而家我依個關鍵字係咩？商品搜尋佢呢個牌子名，你就會揾到。係啦，我嚟啊！你着緊啲嘢 B 啊，關鍵字 B。關鍵字係 B 啊，有2個色喎，仲有個黑色。仲有個黑色，你冇喎，冇喺現場喎，你冇攞出嚟俾我喎。我喺你後邊度喎。係咩？喺邊度啊？啱啱你一嚟就俾我着，我唔知道佢添，唔好意思啊。嗱，有2個顏色嘅，有呢個柳紋200幾蚊咋，200幾蚊咋，你買到賺到不可能噶啦！呢個價錢得翻細碼同埋 M 碼，你當佢女裝着啊！我而家着緊細碼，你當佢女裝着啦。你當佢男女同款嘅，但係200幾蚊你買到件柳紋喎，柳紋厚質地嘅冷衫喎，轉季必備噶啦，佢哋冇噶啦，佢哋清埋冇噶啦，佢哋就正式入去買咩衫咧？你知唔知？我而家黑色嗰件係M 碼，佢哋正式去到咁厚噶啦，咁我哋你會見到咧，佢哋係好厚嗰段日子咧，冇乜主播嚟嘅。個原因係真係唔啱香港人着㗎，即係如果佢哋正式入季咧，佢哋嘅衫係唔啱我哋即係普通亞洲地方人着㗎。咁嗱，你見到啦，黑色係着緊 M 碼 ，Kelly 黑色係着緊 M 碼，咁就會大件啲嘅。黑色係 M 碼，黑色 M 碼，啱啱咧係細碼，上下拉鏈㗎，呢件都係即係可以喺下低拉上嚟嘅，有個翻 Mark M 個 logo 嘅 ，Mark M 個 logo 嘅，型格到爆㗎啦！呢啲基本上你齋愛嚟沖，愛嚟冬天就咁襯件短袖出衫出街啊，出衫添，出街都得㗎啦！見唔見到 Mark M 嘅248蚊啫，248啫，248蚊啫。我哋800人分落咗魚未㗎？幫我問下總編，問下少編。嗱嚟啦，嗱。見面到靚到爆噶啦！我幫你問下，我啱啱去咗廁所，我以為佢落咗。如果佢未落翻俾你，唔緊要。嗱，如果中意我而家件冷衫 B1 係S 碼 ，B 係 S 碼 ，M 碼係 B2，M 碼係 B2，S 碼係 B 唔係下先 B3 係灰色 ，B3 係灰色，着多次個灰色俾你睇下，兩個色都靚啊！呢款真係200零蚊。你知 Mark M 啲 T 嘅啦，平時佢啲 T 都貴噶嘛，咁你而家咁呢個價錢買到，勁抵啊！嗱，着埋件灰色俾你睇下，嗱，着埋件灰色俾你睇下，型格到爆，上下拉鏈嘅，因為我咪調轉咗佢個，應該係 M 碼係，我而家係着緊係咩碼？等陣啊！M 碼，唔好意思，我調轉咗，黑色係 S 碼，黑色應該係 S 係嘛？跟住之後灰色先係 M。嗱，哇，好熱啊！呢件嘢好厚啊，係咪好抵先？係咪好抵買先？你喺度細着埋件俾你睇下。着埋件 S 碼 ，S 我都拉到拉鏈嘅，短身少少，係啦，厚身嘅佢呢個冷係。上下拉鏈，我哋係咪800人嗰個？小編啊，800人個魚係咪未落啊？如果未落嘅，幫我補翻俾啲粉絲啊！唔該晒你。好，下一件啊，我哋。哇，呢件係真係熱㗎。喂，呢件咧，我同你講啊，香港冬天啱啊。香港冬天，你唔買去傻豬啊！呢件抵到彈啊！248啫，好，下一件啊！幫我落個橙鮑魚，落緊啦，我見佢。下一件，我要揾翻個 Excel 先，我掛翻住。佢話佢總共落咗2場魚，跟住下一件係邊條？呢個關鍵字係 C。小編啊，呢個關鍵字係 C 啊，衛衣款嚟啦。係啦，衛衣款嚟啦，型仔噶啦，佢啲衛衣明星同款嚟嘅。你會見到好多啲明星咧，我哋啱啱出件 T 咧，80幾蚊嗰件 T 咧，搶到一件不留嘅明星同款噶啦，呢啲即係你基本上你買到賺到噶啦，138咋，138蚊咋，
我盡力買晒翻嚟㗎啦，基本上呢件開團咧秒殺㗎啦，呢件你唔會見到喺團購㗎啦。嗱，唔係我話你如果喺團購度見到，你唔會買到先，138蚊，平過你買件 T 啊！講得開倉就係開倉，呢件你絕對要加2件，因為你一世都買唔到，因為嚟緊下一年咧，佢正式同啲大明星合作，咁佢哋一個價錢又會再 mark up 好，即係再貴翻啲，走翻貴翻啲嘅路線。所以你買定咧，下年你攞出嚟咧，哇！啲人心諗，哇！你着 Mark M 啊？嗱，如果中意 S 碼嘅話咧，幫我打 C1，M 碼幫我打 C2，跟住 L 碼幫我打 C3，買定冬天着啦，豬地物料嚟嘅，唔係裏邊嗰啲叫咩絨毛料嚟嘅。香港天氣啱着嘅，因為而家轉季咧冇啦，佢冇晒薄嗰啲衫啦，佢嚟緊咧全部都咁厚噶啦，全部都咁厚身噶啦，咁厚嘅衫嚟噶啦，咁你變咗我哋未必啱你哋噶啦，所以我哋特登咧揀咗一啲咧啱你哋嘅，而家又勁抵嘅，符合我哋今個月個清倉嘅，咁啦，呢件必衝噶啦，嗱，扣埋紅鮑魚係128咋。購埋紅鮑魚128咋，豬地物料嚟嘅，裏邊係豬地物料嚟嘅，勁舒服。香港天氣着一流噶啦，必定秒殺啊！138，你平時喺依度買件 T 啊，都200幾蚊啦。我今日喺冷衫200幾蚊，238，跟住之後 T 款138，係啦，138必衝啊！呢件係啦，必買，係啦，紅鮑魚落咗啦，落完紅鮑魚啦，幫我衝1000人，我哋陣間會有得抽獎啊！好。下一個款啦，勁抵啊！呢件我着 S 碼，跟住呢件係睇下先，呢件就係 S 碼啦。佢嘅 L 碼大㗎，標準 MLB 嘅碼數。總之你 MLB，譬如我着開 L 嘅，你就買翻 L 就得㗎啦。佢同 MLB 嗰個碼數好似嘅。Who are you？ 都係同 MLB 係好似嘅，咁你買翻 MLB 平時着到大約咩碼數，你買翻咩碼數。男裝碼數男女同款，好，下一件啦，係咪我而家眼前呢件啊？係啊。好。仲有條黑色唔緊要。嗱你啦，運動褲又係運動短褲，你見唔見到呢個可以束過啊？伊麗 Eric， 關鍵字係 E 啊。買到賺到啊！嚟啦，男裝碼數嚟嘅，勁抵178蚊啫，178，藍色冇喺度添啦。呢個我見面啦，刺繡 logo 嘅，全刺繡 logo，衝啊！佢啲褲型係勁靚噶，着上身你而家去睇翻實物咧，你會見到咧，佢啲褲型係勁靚嘅呢個品牌。好，你等我陣先。好似收唔到個 level， 得啦。係啊，你又係啊，好差係嘛？好，我哋下一件啦咁。兩個色，關鍵字係 A 啊呢個。呢個關鍵字係 A。要 connect 咗個 WiFi。connect 咗噶啦。要 connect。另一個。係呢個。你收到咩？我入唔到去嘅。咁樣咯。我完全係睇唔到直播噶。有冇卡啊？你哋睇。你哋有冇卡啊？黑噶喎，你咧？你入去睇下。咦，係喎，轉圈圈。係咯，我哋喐唔到喎，唔好連佢個咩咧？好，關鍵就係咩？A 係嘛？冇啊，冇卡佢哋。哦 ，OK。可唔可以睇下個深藍色？深藍色個現場冇啊，不過佢個深藍色係呢隻藍。係啦，呢隻藍，跟住之後咧，頭先冇卡係咪？字咧就係純白色嘅，Mark M 個字係純白色嘅。冇窒係咪？咁我哋繼續。嗱，如果中意黑色嘅，衝啦！黑色幫我衝啦，158蚊啫，159蚊啫，冇噶啦！呢啲一上一去公海秒殺啊，冇可能！今年就今年係我哋精心為你哋佈置噶，今年係我哋精心為你哋佈置，因為咧過兩日我哋會帶旅行團過嚟啊嘛，所以我哋特登嚟踩晒點，想盡量揾啲好嘅 benefit 俾啲團友，所以你見到100幾蚊買件衛衣，你自己做都做唔到出嚟啊！100幾蚊 Mark M 喎，咁你見到啦，有灰色啦，有黑色啦，159蚊啫，159蚊啫。好，下一件，好，你揾咗先。
講咗啦，講咗啦，仲有2件係咪啊？仲有一件呢度係冇嘅，有一件就冇嘅，上關鍵字一俾圖佢哋睇。嗱，仲有一件咧，因為咧依一間分店冇得賣，因為而家我哋揀俾你咧，特登揀咧係清貨俾你哋嘅，係我哋真係賺你20蚊件嘅啫，我哋真係依件可能扣埋運費、扣埋成本，唔知5蚊有冇得落袋嗰啲嚟嘅。嚟下一件最signature嘅，佢個深藍色嘅，佢聽唔到你講嘢，我幫佢翻譯啊。嗱，呢一件咧係有袋嘅，有袋衛衣嚟嘅，好似啱啱嗰件衛衣就係呢個位最signature明星同款嗰件嚟嘅。變咗白色 logo， 白色 logo Mark M 嘅，寫住 Mark M。你件 T 咧，你記咩？你買佢件 T 咧，寫住 Mark M 嘅，關鍵字係 D， 關鍵字係 D， 關鍵字係 D， 178蚊啫，178蚊啫。好，跟住我哋抽冇啦，咪完啦嘛。好，跟住就俾2個袋我哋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去食宵夜啦。佢問你呢個要唔要食？係啊，呢個好平啊！有型嘅呢個，我幫你。哦，好抵喎，可以嘅，但我哋後加俾佢哋咯，係啦。有冇人中意皮褸啊？佢問你哋，好平啊！佢話有件皮褸咧，好抵啊，超平啊！如果你係中意即係呢啲咁嘅款啦，型格款啦，好軟熟噶，即係你香港天氣着唔到噶啦，可能最凍嗰幾日過年，但係而家成日過年都會去旅行噶啦，嗱，勁平啊，勁抵啊！嗱，我而家問下。有冇人中意？有人中意，我即刻上架俾你哋。頭先嗰件有冇款係咪男裝？全部都男裝款嚟嘅，男裝碼數男女同款，全部都男裝款嚟嘅，全部都男裝款嚟嘅，係啦。抵唔抵啊？係咪好抵啊？不可能啊！團友都係買你呢個價啫，我唔係呃你啊。團友嚟到，我哋仲要諗盡辦法幫佢用買手先俾到錢，佢嚟齋行咧俾唔到錢啊！你明唔明我講咩？跟住之後着 Mark M 着咩碼？我要着 S 碼。Mark M 我着 S 碼，要係咪？要係咪？好，上架俾你哋。跟住之後好啦，我上埋小編啊，幫我上埋個環保袋啊！而家即出個環保袋俾佢哋啊！衝啦！呢件衛衣，呢件衛衣係最抵㗎！呢件衛衣係你哋而家咧上次買咗咧 Mark M 最明星同款嗰件啊！呢件衛衣又係明星同款嘅。好，如果中意啱啱 Who Are You 個環保購物袋，關鍵就係 AT1，中意手機掛件唔係手機嗰個扣啊，後邊咧我嚟睇嘢嗰個扣掛機嗰個扣咧係 AT2。先收到連結，但係打開唔到。你 copy 咗之後去翻 Sephora，copy 咗去翻 Sephora， 跟住之後咧，你就可以睇到。因為最近 Facebook 改咗版本啊，你要更新咗嗰個信息啊，更新咗個信息咧，你先會睇得到啊。係啦，跟住我哋呢啲而家就上架俾你哋啦。好抵喎件皮褸。係咪啊？幾錢啊？388啫喎。哇，388咋？喂，衝啊！嗱，而家即刻上架俾你哋，上唔上到啊？你而家上，係啦，俾你。而家上先，你拼一拼。我擺喺度。未有庫存。你問下姐姐庫存可以 set 幾多？唔緊要，我上咗先。係啦，你上咗先。你真係幾抵喎！好。哇，388啫喎！你自己嚟成千銀喎！你自己嚟成千銀，個毛毛擦得㗎？個毛毛擦得㗎，試俾你睇下。皮褸仔，哇，好軟熟啊！如果你買俾老公，開心死啊！呢件真係開心死啊！勁型喎，喂，又唔係好重啫喎，好輕㗎啫喎，原來呢件。我就話好正咯。好靚喎，好輕啫喎，超輕喎呢件。呢件買到賺到喎，388啫喎。買件 T 嘅價錢咯，你行入嚟問姐姐，你真係噶，我攞俾你睇下，我真係攞俾你睇下，你行入嚟，自己行入嚟，所以我點解唔建議你自己嚟買咧？你行入嚟買件 T 嘅價錢，你自己望下，420蚊，買件 T 嘅價錢420蚊，呢件去做清貨啊！呢件佢而家咧，呢件外套去做清貨俾我哋啊！掛下幣，唔好掛上個。嗱，佢做清貨俾我哋啊，勁抵啊！
佢做清貨388啫，388啫，係時候買嚟獎勵老公啦，要唔要？仿皮嚟嘅，388要唔要？仿皮嚟嘅，但係勁靚，保證勁靚。我行過呢邊企先，嗰度好窄，係啦，保證Mark M， 跟住之後明星同款，但係我哋唔多啦，而家要睇庫存，而家要 check 下究竟有幾多件，有幾多件就俾埋你哋啦。哇，死亡燈嚟喎呢個，行翻過嚟先。我而家要 check 下個庫存先，數量有限，售完即止啊！睇下先 ，Kelly， 我喺訂單留言咗，但係睇下先，但係我要 plan 我個 trip， 唔該。睇下先，好，我幫你睇下，小編可唔可以幫我 cap 圖啊？好靚係咪呢件？好型啊，好型啊！哇，388啫，大佬，千幾蚊啊，大佬，不可能啊！今日你仲要可以拆得㗎喎，呢個毛毛係可以拆咗佢㗎喎，拆咗佢，你當冇咗個毛毛。嗱，勁仔啊嚇，我得幾件咋？我見到佢掛咗喺櫃台啦，其實得幾件咋？嗱，勁靚啊！勁靚，超靚，買到賺到啊！嗱，而家加入去購物車裏邊，咁你自己買啦。我見到數量好少咋，我見到數量好少啊咋，2000幾人一定唔夠，唔可以平分到嘅，係啦，佢一定冇2000幾件，幾百件我諗都有嘅，係啦。上咗啦，小編係咪夾棉？小夾棉唔係厚嗰隻夾棉，所以香港啱着。我着咗上身係冇羽絨咁暖添啊！我着咗上身係你普通香港天氣就着到噶啦，香港冬天就可以着噶啦。如果女仔嘅話着 S 碼，女仔嘅話着細碼，型到爆。好，上翻俾你哋388蚊，388蚊。Kelly 而家係着緊細碼 ，Kelly 着緊細碼。如果中意細碼，幫我打翻 AU1，AU1。如果中意 M 碼，幫我打 AU2，AU2。如果中意 L 碼 AU3，AU3，買到賺到啊！ Kelly 着緊 S 碼 ，Kelly 着緊 S 碼，我着 S 碼啱啱好噶啦，好靚啊，好抵啊！個皮係軟熟到爆。我想同你講，佢個實物個皮係好軟熟，好靚啊，但係得好少量咋，買到賺到啊！我哋陣間 𥄫 下佢仲有啲咩，我哋陣間落播嗰陣時睇下佢有啲咩咧，我哋再幫你哋喺度抄下有啲咩筍嘢。係啊，好抵啊！今晚真係好抵啊！咁好啦，我哋就差唔多啦，係啦，係手機扣。係啊，佢嗰個手機支架嚟嘅，唔係手機扣嚟嘅。睇下先，俾你睇下。佢係可以咧擺喺手機後邊咧，貼喺個手機後邊，你可以做支架用嘅。死，我睇唔到，我係完全睇唔到。咩叫我完全睇唔到訂單啊？我哋入唔到 Facebook 啊！我一入去係黑色噶。佢唔，我諗佢個 level 唔夠啊！我係完全撈唔到。着緊呢個 S 碼，我着緊 S 碼，我係着緊 S 碼。借嚟穿下。好啊，借嚟穿下。係啦。俾你穿下，好，即刻馬上穿俾你哋睇下。擺翻低個支架先。我最中意佢條毛毛可以除啊！買到賺到啊！呢個真係，我着 S 碼都夠啦，係咪？我都覺得係 S 碼差唔多 ，S 碼夠啦，型爆啊！人手一件。人手一件，我想同你講實物好靚噶，佢而家係反晒光，你晒行過對面啦。好啊，因為我哋呢度一個光線咧，佢實物係好靚噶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實物係好靚噶，同埋我想講佢個料咧係好軟身，好舒服，好軟身。睇下先，着厚衫都拉到我問下姐姐仲有冇先？我問下姐姐仲有冇 AT2 先？我陣間要聽日啊。Who are you 個姐姐收咗工啊，要聽日啊！佢呢度下邊咧係有橡筋嘅，咁如果咧我唔拉開咧，其實佢係啱啱好貼住嘅。但係如果我拉咧，佢仲有咁多鬆動。Mardy 會唔會有直播？Mardy 上次有3個鐘頭限時購啊，你哋買唔買到啊？勁抵啊！真係姐姐特登幫你哋咧，200幾蚊件衞衣不可能噶啦，係啦。但係如果佢個料咧同我平時買咧1000幾蚊一樣咧，摸落去質感一模一樣。好，加單係咪？我幫你問下可唔可以加到？我問下聽朝早，但係因為佢收咗工啦，經理姐姐收咗工啦。好，係咁多啦，咁我哋聽日見啦，拜拜。多謝晒，多謝你哋，拜拜。聽日幫你問下其他要交嗰啲，我哋一次過問，拜拜，拜拜。